1，Hello，哇，好似爆咪喎，等一陣，喂，爆咪或者爆咪紅色。哈哈其好實大家唔好咁係啦，又 boom， ，OK 嘛？大家聽唔聽到聲？聲音畫面有冇問題？聲音畫面有冇問題？哇！邊聲個張相，屌邊個嚟？哦，未出街㗎呢張。佢嚟嘅咩？不如 send 出 group 啊嘛，佢聲出咕，哇你嚟嘅咩？哇，好恐怖喎！大家可唔可以 send 俾個我？ WhatsApp group 好恐怖。唔係你喺個 group 係啦玩嘢啊！好，咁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次 Mailbag 嘅，而家係井004啊，咁今日就會同大家開呢個 Topscom 嘅 Jumbo，咁啊就開一盒嘅，呢個係 PYT 嚟噶。咁首先喺開始之前呢，我哋今日要抽咗呢一個嘅 Fila 先嘅，係啦，咁因為我哋有5對係 Fila 嘅朋友仔，一對係勇士、灰熊，跟住唐柯，跟住76人，同埋呢對嘅馬刺啊，咁我哋先抽咗Fila 嘅朋友仔，究竟係邊一個號碼啦？哇！聽到樓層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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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係咯，邊個拖凳啊？係咯，夜媽媽拖凳，叉晒呢可樣能唔係凳咧。嘢，會突然間變咗恐怖嘅，係啦。咁神秘嘉賓咧就係好恐怖嘅，咁大家就咪即係唔係即係估到未啊？係啊？大家應該未估到住係嘛？仲未有人估到喎。但係我睇 WhatsApp group 就覺得好不安嘅，阿 Billy 係嗱，千祈唔好估 Billy 或者阿軒咋，或者估我唔係神秘嘉賓嚟。已經變咗正式主持啦。係好解一解先，係啊，我收到咧嗰個 channel 度話咧，阿偉文話咧 Billy 你唔係唔出鏡啊話咁樣，好似有啲新眾要求咁樣。嚇！我未化好妝喎，佢未化好妝喎。成個男人咁喎而家。好，OK，好 MLK 犀利，我覺得要 respect MLK，佢話 McCain 啊。如果請到麥傾嚟，睇到麥傾尼真係好犀利請到㗎。 McCain 嚟，啊呢個 break 唔止呢個嗱，Justin 你要做嘢啦，你曾經有同佢聯絡。圍咯。係咯得你一個有佢 contact 咋。係啊。好嗱，咁首先我哋而家先抽色啦，抽3次嘅。 8次。 8次3次係唔會用嘅。 OK，唔好意思啊，係咁我哋陣間就 random 抽8次，我哋抽個隊先啦。抽個隊先，抽個隊先。啊唔係，sorry，抽個 number 先，唔好意思。我哋唔係 random 唔係添，其實我諗住。哇！你 fix 咗好多人有你話。係啊，大家我去咗，諗住 fix 佢嘅。你 fix 晒我喎。哇，等一陣啊，我哋抽個隊先，抽個隊先，唔好意思啊，嗱太耐冇開壁，亂咗。嗱，呢個非常之唔專業啊！等先，俾少少時間。你又揾唔翻個網頁啊？係，要揾翻個名，個 list 冇埋個 team。係唔緊要，等陣。好，呢度我有嘅。依家有，有啦，OK。依家有。好，咁啊，而家係未抽嘅呢個 Fila 嘅，咁而家係未抽嘅。我中意古天樂呢個打法啊！有人話特別加翻係古天樂。古天樂都犀利。你估呢度係 JFFT 啊？要敲門啊！我要抽係邊個揀？嗯？咁記得咗。你list random。 OK。好，咁就10位 Fila 朋友仔 Billy 同 ，Billy 同 Billy 成話。 Jason 同埋 Jason 4566。係啦，有好多重複嘅，咁我哋就會加翻啲記號啦，咁啊大家就唔好認錯人啦。好，咁我哋就會 total 係抽8次，第一次、第2次、第3次、第4次、第5次、第6次，睇到噶嘛有啊，有 list 6 time 㗎。 ？OK，第7次，好，最後一次啊！噔噔，哇 ，Billy 係鑊都係咁嘅。你攞到0喎，好。 50。點解佢撳咗先？咩啊？你撳咗個名啫嘛，你 random 先咯。唔使啊，佢唔一定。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到最後咧，最後結果就係咁啦，執翻俾大家睇先。 4號真係4號。係啊，4號7號真係7號。好，咁而家最終結果嘅 Fila 就係咁啦。咁啊
Ant 係1號，Jason 456係2號，Roger 係3號，Gift 大係4號，Jason 係5號，Steve 係6號，King Cole 係7號，Billy 係8號，9號 Wu 同埋 Billy 2046啊飛走，skip。 ，skip skip。last 有冇獎啊？定 last 係冇獎？新仔先係上 WhatsApp group。係啊，咁我哋 send 埋結果俾上 WhatsApp group 添。應該你係8 copy 你嗰個 list。啱嘅8次。Fila。好啦，咁我哋個畫面上面咧都有 update 到㗎啦，咁大家睇翻啦。好嚟啦，交俾阿田啦。有冇介咩啊？紹？都價錢好咯，我哋用咗筆鉸剪先。好。睇咩佢會容易撞到啦。好唔緊要好，OK 嘅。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Good luck to all 啊嚇！好。我咪0號專員。0號專員。嗱，嗰個 chat room 嚟㗎，睇下有冇人講嘢。個 chat room 好似你哋提我佢哋講啲咩？但係你太低啊！你嗰個 chat room 啊。個 chat room 有人講嘢㗎。係啊，係，但係你我拉低咗啊嘛。微調一下個 chat room 先。我有人講嘢 Yeah 嚟料啦，FaceTime 麥傾。喂，阿田尊阿田重啊想走啊！大阿田想走。冇嘢嘅，麥傾有49秒上場時間。係啊，神秘 OK 啊！神秘嘉賓，大家估到未？嗱，你神秘嘉賓，我哋俾少少聲，大家估下先。神秘嘉賓你可唔可以 hi 一句啊？嬌喘一聲。Hi。好啦，大家估唔估到神秘嘉賓係邊啊？Empty Box 啊！好。唔該。好。咁啊軒咧就幫我負責入套而啦家 Billy 啦。 ，Billy 啦。我諗住入套好，咁啊好啊。哦，神秘嘉賓後面睇。楊偉。我哋後面睇唔。好意思，你入啊！你入啊！你咪出樣咩？出佢話咗啦。強烈要求出樣嘛。 Billy。 Hi，OK 有啦。乜嘢？副眼鏡出咗反樣。嘅反好過反勁喎！佢話出咗樣喎呢度。得㗎啦，咪唉，快啊！專心。咪未入籃球坑，好咪仲係 Pokemon 度。係啊。好，事不宜遲。誒係咪係啊，嗰袋？冇所謂啊！係啊你嚟好嚟啦！好，第一包個放咗度先，大家睇到啦。軟套喺。得，我見到，我嚟，你繼續開。好，先嚟第一包。有冇嘢睇？呢個好似係大套。咦，好似有張籤喎，我哋好，一嚟。第一包有張籤喎，應該係 signature style 嚟㗎。好似綠色嘅喎。綠色呢張應該係 Voices。 OK 嘛，而家大家畫面大家睇唔睇到先？大家睇到我就繼續啦。流暢嘅，我聽緊。可以。 OK 嘅。好，開始啦。哇 ，Desmond Bain、TJ McConnell、Tyrese Maxey、Donovan Mitchell。好，呢個係網隊個 rookie 啊 ，Traore。係啊，網隊今年有5個 Rookie 啊。大家準備好啊？呢個係 first auto 啊，應該係嘛？哇，好似係喎綠色嚟嘅喎，係嘛？綠色係後邊嗰張後面嗰張綠色 PG 嚟嘅。好，咁我哋睇下第一張 auto 係咩啦？哇，一嚟。哇唔係喎，定係 instinct 啊？ Instant。哦，唔係 Insert 嚟嘅 Insert 嚟嘅。我 insert 嚟嘅。哦係 Conapo。好，後邊 TT 係快艇都係快艇快艇 Rookie 啊啊！冇錯啦，唔係啊，呢張先係。後面嗰張係啦，後面嗰呢張係啦係，後面嗰張係啦。係咪紅色紅紅地？紅嘅話係下午喎，係嘛？你睇下最後邊嗰張，跟住。但係佢有兩隻色我哋睇喎。下最後睇下第二個，睇下第二個係隻。 Pistons。好，第一張 auto 係拓荒者，會唔會 rookie？Scoot Henderson。哦，哇係 Anthony Anthony Simons 啊，恭喜晒拓荒者誒，咁就會攞到50蚊嘅。 ，big credit 啦，我 big 哋 credit。拓荒者嘅朋友係風，唔係風喎，係 Steve。恭喜晒啲 Steve。呢張係冇限號嘅，呢個冇限號嘅，呢個係 base auto。咁簽名都 OK 嘅，冇出界。佢而家去咗陸軍。好，嚟第二包。一
張 high 牌，呢張係睇到好緊張。喂，咁樣你去開兩包啦。呢張會係咩嚟你又開嘅咧？兩包啦。係咯，每張每人開兩包咯。呢張會唔會都係有啲似 auto 啊？咁快開晒啲可 auto，能唔係啲 insert，可能都係咁嘅樣。上嚟嘅。好太多 insert。做做 MB MB 打翻起真係估唔 Mile 到。 Bridges 係啊， Bao Bridges 係咪好似話準備會去 trade 啊？都未嘅，好似好難喎佢。難嘅大佬。哇 Billy，你 PC 啊 Billy 嘅 PC， Billy 嘅 PC 啊，大家記住啊，David 今 Lively、年都係消失咗嘅，仲係。Pascal Siakam 啊，唔係呢個係 Dadiate Daddy 啊，呢個係多心冇酒 Dosunmu 係啊，咩啊？多心冇酒店啊，好似係中文。係中文嘅，佢如中文果有玩過係啊如果你玩過China Prison Prison 嘅嗰係啲多心冇酒店，Kobe White 又係呢個快艇嘅 Rookie 啊，好繼續。呢個係呢個係公差啦。木狼嗰個話阿 A.E 讚佢打得幾好嗰個 Highland 啊。之前係金塊。 777啲人係咪對佢勁好啦啲啊？，我哋嚟啦。係呢張係哦，米簽喎，係咪簽？呢張 G.R. 戰術版係嘛？唔係喎，定係 case 嚟㗎？會唔會啊？ G.R. 係咩㗎？係我而家即刻 search，你唔好開住先咪得咯。唔係開最大嘅，開最開大嘅住第一開住睇先，跟住我哋慢慢甩，慢慢甩。橫嘅橫嘅 reflector Holmes。我哋呢啲轉頭就會幫大家入翻嘅 Nuggets 嘅，係啦。如果 RC 嗰啲就 Deron 入咗 Holmes 先嘅呢個係 High 牌， Second year high 係 part 啊 second year，其實幾靚嘅幅圖。遮一遮先，有塊睇下咩嚟先？有冇塊大啲嘅？哦冇計啦。定係 Generation Rookies 啊？係啊，應該係呢個。哦，咁啊 in 上嚟嘅，Generation 應該應該呀。 Insert ，in 上嚟嘅應該 Insert in 上嚟嘅應該我哋擋一擋先啦。Insert 就應該 in 上嚟嘅，冇事嘅，大家唔使驚。哦係啊 Eagle E 高 Demand，我以為係嗰個一啲神秘嘢，要專登咁樣唔係唔係，反轉。真係佢好多反轉嘅，Top Billy 幫我入一入，我哋分開啲 RC 嗰係我啲。哋分開啲，我哋全部卡都 shop 俾大家嘅。好，繼續第三包。拎走呢個先，拎呢個分。咦，我哋有張 blue 喎，我哋有張 blue 喎 Blue Wave 啊，Wave 啊，你幫攞個紙啊！嚟你將啲 RC 同埋啲係咯分返開先我哋用嗰啲入球。好 OKC Jones 同埋要高翻啲， OK 有個鏡頭兩種睇得唔得？ ？OK，咁樣好啲。可以跟住個角度咁樣啦。嗯。會用個反光咁樣最好。 OK。 Wolf Danny Wolf Danny Wolf 網隊不過今年都好多新手啊，有4個 Danny Wolf 同埋五個係咩 Eagle Demand，另外一個係 G League 嘅嗯。 Rob Dillingham 啊，Martin 都係咦速龍 Rookie 好似係 Boyles 比較吸引啲啊，係咪係啊，打得幾好喎！我想講。 Jalen Duren Jalen Mia Fierce Fierce 啊 Fierce ，Fierce 都打得幾好嘅。 Youth Creek 係太陽 Malu 啊 Arch 太陽新秀。後面嗰張好啦係限號嚟嘅最尾先 Blue Wave 啊，都係快艇。哇！快艇 Hawaii 喂，快艇好多卡袋啊 Hawaii。 ！Reflector 好啦，嚟啦！我哋第一張限號會係睇下啲咩隊先啦。我哋咁快啦。咁快 Lakers 哇！湖人會唔會係嗰個男人啊？哇！會唔會係一個男人？係咪那個男人就大啲啦。會？哇，似咗。誒哇！似喎，哇！係嗰個男人啊我真係。 ！LBJ，哇！JNF Line 我哋6號啊 Fila 6號係唔係啊唔係啊，唔係啊拎 Lakers 係拎啊曬，OK 攞咗㗎。係喎 NF Line，恭喜晒你！哦，恭喜晒！恭喜哇，靚喎！係嗰個男人啊！係這個男人啊，40等我即刻幫大家 check 價先，係41歲的男人。即刻俾個指導價先。係咪行150啊？係啊，限150。係啊，150啊靚啊 Blue Wave，好靚啊藍色，好啦，估唔到 Blue Wave 咁靚。分卡指導價
last show 120蚊美金，哇！哇哦！回翻個 spot 啦，差唔多。俾翻個 spot 嚟。恭喜晒 Lakers 啊！好，救下其他師兄嚟㗎。呢張係我都唔知係咩都。係 insert 嚟應該係。好 Ja Morant， 究竟 Ja Morant 都係有翻啲我哋。情歸何處咧？係。大家有冇啲咩想法啊？熱火。應該唔會啊，但係原本話 trade 熱火嘛，係啊。好大機會去熱。但係佢 Cam Jones 但係難得琴日又出翻嚟 Jesus 啊喎，本身又話唔會再出賽喎。佢最出又打得幾 France 好佢都有打得幾好，佢仲要紋咗個灰紅身喺後面喎。係啊 D-Wade 真係好難。係啊，佢話佢自己情中灰紅啊。灰紅啊，跟住 show 翻個紋身出嚟啊！但係佢又拎火箭炮喎。好金塊好嘅 Westbrook 啊，韋少。好 Buddy Hield 嗯呢一張，我土嚟㗎。我哋最尾先睇啊！係啊有褪由翻啦。由底開始望啦。好 Chris Chris Paul Paul 嘅 Refractor Refractor 喂，你中意正啊！快艇嘅 Chris Paul。哦 Jeremy Sohan 蘇恒都好棘啊！而家喺馬刺。呢張完全冇佢係位置 RC，呢個係 Youthquake 係咪係。 ？Rookie refractor？唔係。哦，呢個係 Dylan Harper。呢兩黑牌。 Refractor 嗱呢張靚，呢張都靚啊誒難出嘅，都少睇見。 number 啊嘛，你咪呢個係睇 feel 啊呢個係呢個 feel feel 嚟㗎，呢個 feel 嚟㗎。 number 2啊，二號。又係 Jason 4566啊，好，Jason 4566中。好，呢張係唔係另 Crunch Gene 啊，嗯，我哋睇下邊個嚟啦？唔係 Crunch Gene 係嗯 Jalen Jalen Green Green 火箭啊，Ricky 恭喜晒，仲係火箭嘅 Jalen Green。係火箭嘅 Jalen Green。好 Ender 我想要啲遠圖。 ，Anderson 有冇睇緊咧？Anderson Anderson 屌緊鬼，一見到 Jalen Green 嬲咗佢，嬲到震冇可能 Anderson 睇緊我哋好啊， ，Anderson 唔好介意。 OK OK OK，聽到你。好，我哋繼續啦。咦？呢張係 yellow，係 yellow，唔係但係後邊呢一張係唔緊要，insert 嚟， instinct，有機會，好似係 instinct。睇個邊真係睇唔到。因為有幾款都係黑色邊嘅，有幾款 insert 都係。好 Derek Queen 呢個打得唔錯啊！而家rookie 個排行榜佢應該係排第都係頭三四咁樣，3好似 VJ 上翻嚟啦。係啦，應之後該第四就係啦第五度啊，呢個係 Fila。呢個係 Fila 嚟嘅，係啦 Fila，我哋睇下邊個中啦。3號，哇哇 Roger 大哥 ，Tom Lee，Dyson Daniel，嗰度反光。所以咪你係你所以你咁樣你呢個角度係係，如果我你角度攞得好少少先。你斜高少少就會反光，好，跟住係太陽隊 Young 你要偏前壓前少少係咁樣就好。 Miles Turner 去咗公鹿嘅。 Sabonis Sabonis 嗱，我個人嘅欣賞佢啲 footwork 係做得非常之好。雙十之鬼喎。係 Kate Thompson 佢打翻起，我想講呢一排，勁啊呢排真係打翻起。連續2場最高分喎，哇仲要贏喎。有呢個 Destiny 嘅 Destiny 去到Walter Clayton Jr. Jazz 嘅都係 RC 嚟嘅 JP。好，跟住咧最尾嗰張橫卡嚟嘅。橫卡嚟嘅喎，俾到 Cool 哇哇我 Congo Congo 中鋒啊係啊我 Congo 好啦，我哋第二張限號嚟啦。第二張限號有冇啲咩諗法？大家 Yellow 藍色邊喎，橫卡嚟嘅喎，橫卡藍色邊喎，會唔會係你係咯？會唔會哇成個 yogurt 咁嘅點解？ RC 嚟嘅諗多咗，唔好意思。誒咁有機會籃網喎。揀咩隊啊？黃黃蜂蜂 Zion James 啊定係 Zion James 定 ，Zion Manini James 啊，我估唔係喎 Lam Manini 啊， Manani ，Melanie 係啦。黃蜂係 Billy，恭喜晒！恭喜晒 Billy 好嘢！真係太開心啦，聽到唔係自己。聽到 Billy 就嗌咗先，唔好意思，如果嗌 Billy 係 Billy 2046。係等我仲開心咗0.5秒。好，好繼續，我哋去到一半啦。
哇！我見到後邊嗰張喎，真係㗎。最後面咯。啊，最後嗰張冇嘢嘅，唔驚。唔係最後邊嗰張係 Reflector reflector 嚟嚟哇，喎，係喎，係喎。喂，呢張要睇嘅咯。要睇啊呢張要睇啊！呢張最後面呢張犀利啊！犀利嘅。犀利？OK，啊！呢張。好，繼續 Andrew Wiggins。你前幾日都打好，前日打 Noah 得好好 Essengate，佢其實咧呢個 rookie 係咪去未出嚟咗？係咪落咗 G League？唔係好似傷咗未出嚟。未出嚟啊！未出嚟呢個係俾Johnny Furphy 入樽入到反白眼嘅男人啊，經典嘅係經典嘅，所以我好記得佢咯。係啦 Mathurin 好 Pacers 嘅 JJJ 近期打得都幾好。佢係要打，佢係要打得好嘅， Harrison 因為 Barnes 佢係灰熊大佬，嗯而家叫做 Shaq O'Neal。 Jalen Green Anderson 又鬧啦，Anderson 又鬧啦。 Anderson 又嚟啦吊鬼，好 Eagle Demand ，base 啊，呢張調轉咗嘅，呢個係都係 insert 嚟嘅呢已經係啦。啊呢個戰術先版啊個。and 哦戰術版 Donovan Mitchell 有冇限呢係冇 base 限嘅， base 嚟嘅。天水版幾靚，我幾中意。好 Hachimura，好啦嚟啦，湖人好多卡袋喎，好似話好勁喎呢張 base。勁啊！呢張勁嘅喎，睇邊類先？ Spurs 馬刺嘅馬刺啊，哦 Fila 嘅 Fila 哦，反光有啲難睇，哦所以哇少林寺高真啊，但係佢應該剃光咗頭啦，係所以呢張唔係咁 update 啊。係啦，嗱我哋睇下前啲 number 啦，一啦，一號哇 Ender 啊恭喜晒啊又中槍啦我，你有中槍， Billy 哥 Ender 嘅劈埋一邊先，等我抹咗個字。應該係有哦接力鬧啦接力接力，接力啊！接開好好哎呀，嚟啦，接力，反光有啲難睇，簽未出啊！你交換咯，我幫你入咯，你準備好你又開兩包咯。好好，嚟啦等間開啊，到我啦而家，入埋先。準備好未入？埋先。而家我哋仲有兩簽係未出嘅，反光有啲嚴重咁樣啦，呢個角度最好啊。好 ，Where 熱火，阿山 Thompson，橫卡尼，G.G. Jackson，出翻嚟打波啦佢。係啊，呢排我琴日見佢出翻嚟，都係籃網啊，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嘅落咗 G 啲嗰個係咪啊落咗 G Ben Sharaf。 ？Angela Rookie，溜馬嘅 Walker，睇睇先啊，後面有啲綠綠地喎，後面有限號啊。挑啊應該係。喂 VJ，呢個應該係 Fila 嘅好 VJ 嘅 base 望一望先嚇。好，係三號都係 Roger 都係3號 Roger。 Roger 攞晒啲鼻，好， Noah Essengate 係公牛 RC，咁牛。咦，好似多咗。睇下張先，咦？呢張係 auto 嚟㗎嘛？嗯，哦，唔係呢個係 insert 嚟嘅 insert 嚟喎 ，reflector 嚟嘅。 reflector insert 哇！下50，哇！下50 insert CC Piston Gold Brandon，哇！係其實我諗住嗰陣時我哋咧，遮一遮先，攞塊擋係啊，板。我話遮遮先，你咪你個用我嗰個咯。用你嗰個。係你攞咗嗰張。其實我諗住自己買對活塞嘅嗰陣時係見佢咁平，好 top low 入埋個 top low，好，好下50，40 over 50，哇靚！靚啊！好靚好靚啊！呢張金真係好靚。跟住睇埋後面底嗰張先啦 ，reflector 紐約市長。好似吹啱喎。 吹啱喎，吹咗嘅吹吹咗吹啊 Trade Young Trade Trade Young reflector，好呢張限號嘅我好多簽名啊嘛，太陽會唔會係 Rookie？ Rookie，哇 Fairman 限299，太陽係太陽係邊個？風。風，恭喜晒恭喜晒風。
但係暫時啲限號都好似 OK 嘅，算唔差唔係嘅。大名就係 Rookie 啊。係啦，有個男人，嗰個男人喺度。那個男人好，你俾我，俾我。好，我哋仲有幾多包咧？仲有5包，仲有2張籤喺入面。咦？到底留啲係，你哋唔使開咩？你開埋先啦。得開啦冇乜所謂。好，都要啊，儀式感嚟噶嘛。睇睇先。好似冇乜特別嘢啊。好，小牛、靚啊！巫師、Wookie、奧斯、Ben、Adebayo。好，舊紐約人 OK。Marcus Smart。聰明哥，誒，湖人防守大閘。但係佢無私。Set Edie。 Set Edie。呢呢張係張因為佢有個上年嘅最佳有個陣容人。仔所以會有個印喺度嘅。靚呢個人。 ，Cameron Johnson。籃網點解會 out 突然間？誒，黃蜂嘅 Ryan、 Catabrana。奧斯、Andrew Lambert。後面嗰張係限綠色嘅，綠色。綠到咁啊！但係好似係 insert 嚟㗎嘛呢係 insert 嚟嘅。張，insert 嚟嘅。哦，唔係啊。 AD 哇小牛啊！誒咁係 feel 喎係嘛？唔係，唔係又逼咗，又逼咗嘅，係啊，Billy 㗎，Billy 㗎。又係阿 Billy 嘅。有 Billy 攞咗2隊大隊㗎係，Billy 係黃蜂加綠行俠㗎。 OK。 Magic。好 Magic 睇埋呢個先啦。係啊，Magic。 Anthony Back 呢張 AD 係 AD。係冇限號嘅 insert 嚟嘅。好打得好好嘅 Brad。好啦，冇咯呢一包 Kessa。 Tesla 好，我開多包就換人啦。一定係我哋一人2包咁樣。咁一人2包咯。好，好，邊個先 ？Billy 係嘛？我啊，好，等我派 Billy 2046。絕對唔係買咗獨行俠嗰個。係好，自己 feel 下自己爭取。真係啦，你哋渣㗎你哋，開鏡開唔到0號出嚟。我係0號專員。係0號 feel 啦。喂，巫師啊，暫時都係見到 base 比較多。阿 Jo 雷霆 SGA 嗱個角度要攞高啲。啊係嘛？係。我都係望住嗰邊啫。有個太陽 Rookie Maluash。 Tracy McGrady 啊，擺遠啲， Outflow 嘅定。擺遠啲就 OK 啦。係嘛？OK。Simon Simons。呢個係陸軍嘅新秀嚟嘅都係。我中意另外一個多啲，Hugo 嗰個係。嗰個係 Luka 師弟。係，我中意 Hugo 多啲。Saloon 啊，近排有啲睇頭嘅。上年好多人嘅愛將啊。哇！上年係 Koulibaly。你提Koulibaly 有張 Danny Wolf。 Danny Wolf 嘅。哇 ！Negative Reflector，哇呢個呢個 Roger 啊。土土佢先，多謝啊！睇埋下一張啊。勁啊！ Damian 啦，好先，土土佢先呢個。呢個係 Sneak 靚呢個 Finishers。都係要靠我嘅手。多謝呢個 Roger，唔使多謝我，你應得嘅。多謝佢都冇睇緊啊！買籃網，心諗藍嘅啲油嘢重咯，就係。好好，手錶佬。誒簽喎 Mark Williams。哦，個限號啊！限99限號啊！最冧喎 Billy， 5號 off 99喎，最冧最冧 Mark Billy， Williams。恭喜晒！恭喜 Billy，我就想喊添。你繼續。 OK，PJ Washington，臨尾好，好，真係俾你開咗張嘢出嚟。最後3包。仲有3包，嗱，盡力救大家啦！而家我哋盡夠。進交啊！嗱，個劇本已經寫好咗啦，你開唔到，你我自己開。你點諗？你點諗到咧？佢即係 Mark Williams 咧轉唔到去湖人之後咧，竟然打咁多場，今年係打足咁滯。好似都打得唔錯。係啊，仲打得 keep 住打得唔錯，但係如果佢嚟咗就每日 Aton 過到去湖人。係啦，好，加嚟字母母哥。哥 Tobias Harris 啊 Harris。
哇 Cole 嗱 Anthony 着灰紅波衫嘅轉咗去公鹿，公鹿係啊係公鹿嘅因為錯版嗰個。係 Cam 錯版嗰 Thomas 個 Tatum。 Jason Tatum、Big Murray 調翻轉開，好似應該係簽位啦，簽啊，係嘛？有簽咁多簽咩？呢個世界好似呢個好似呢個煙上呢呢個煙上上，OK，咁多簽咩？嚇死我咩？仲有一張嘛？誒誒呢個係 Fila 嘅 Fila 嘅9號。 19 9號9號阿胡。胡，哦好睇下先。咦，仲有張反轉啊！係 basic 嘅灰紅。灰紅，咦新秀喎？ Cedric 唔係呢個唔係。冇呢個第二個嚟㗎，唔係呢個係啊，呢個係呢個係咯哦，，Cedric 係啊呢個係係 Carroll 嚟㗎打得幾好啊 ，basic 嘅佢咁樣影相。嗌我認唔到啊！佢平時嗰張。 ！Carson Wallace 埋太陽，哇太陽 Rookie 啊哇太陽多，Fred 明啊， Fred 明係咪呢張都要留一留咧？雖然你俾我佢未打得出。呢個入鋪。好，俾到我最後兩包最後兩包有我哋嘅特別特別特別嘉賓嘉賓特別嘉賓，神之輕，神之有輕。俾壓力喎。好啦，神秘嘉賓應該個氣場會勁啲㗎啦。好，咁啊，多謝3位大哥嘅邀請啦，咁啊有機會同大家一齊玩下。究竟你係邊個啊？係啦，咁啊我就係 Dicky 啦。係啦，咁啊即係應該唔少師兄都知道，即係見過我嘅，係啦，咁啊今日有機會即係你學下嘢。哇！哇！咁樣講嘢，嗱佢自己啲高帽喺入，唔係，其實佢而家幫緊自己爭取翻，佢自己有報嘅。係啊，我劇本已經寫好啦。好 ，Max Brooks， 跟住 Julius Randle、Adam Bongler 原本有機會打，但係 Embiid 打翻 Embiid 又打返出嚟係啊，真係佢就冇但係咗機會。都係啊！我哋喺個 group 度都成日喺度討論，今朝早都討論緊 Bonner，其實佢真係打得 OK 嘅都。係啊，佢 OK。但係估唔到 Embiid 係咁健康係嘅。真係估唔到 NBA 打得翻氣先係估唔到。反而佢而家冇食球權，好似仲打得好啲。係佢話救下，我哋救緊。係啦，夠緊。跟住 Keontae George 咁啊，今年都進步好大啊！佢最後有冇明星打？係咪好似未知啊都冇好似冇喎，好似冇太可惜，實在。其實真係戰績太差不過係係啊，即係唔能夠淨係睇個人數據。係 Drew Holiday、 Dirk Nowitzki， 哇！呢度有條，老司機你睇呢度有條好明顯嘅都狠啊有！啲誇係啊張。狠嚟嘅呢條。好，而家喺馬刺㗎，打得唔錯喎呢個。佢喺馬刺打得好好喎。好係 negative Reflector， reflector，有兩張啊。係啊。木狼嘅。哦 Rob Dillingham。木狼嘅朋友啊， Timberwolves 係星 Swing 幾靚，靚。佢其實打得幾好，我記得上年。呢個係 insert， 呢個係 sneak finishers，哇 VJ，咦？呢個都係 Fila 一個啊。好俾一張嚟啊7-6，好，我哋睇下！99公 Billy，牛喎，呢個係好似呢個係簽好似喎，簽嚟㗎喎。簽喎，咁就 Wayman 啦，睇下係咪係啦哦， ，Kevin Kevin Huerter，咁啊恭喜晒 Wayman，呢個咪所謂嘅天堂簽，我想問呢兩張。頭先呢個啦係，Sky Right 嗰張綠色我唔係好記得啊，係啦呢張先呢張個天堂啲。係啦，不過佢可惜係貼紙簽啦。咦？後面嗰張都係76人嘅係啦 Fila。好，兩張 Fila 歸屬係咩？好，我哋睇睇先。Kelly Oubre Jr. 嘅 Refractor，咁呢張咧係4號，呢張係 Keith 大嘅。好，頭先嗰張 insert 係嘅。係好睇埋先。好。VJ Insert 究竟0號專員有冇機會咧？係3號，哇係 Roger Roger。Roger 袋好多嘢喎。佢袋好多 base 啊。好多 base。好，最後一包啦。唔係佢都袋咗個 negative reflector。哦係咩係啊？OK 啊。嗱好，last pack magic 啦，大家要嗌下啦，真係要嗌要嗌啦。下啦。嗱，好多隊要救氣啊！真係。睇下盡夠。俾啲顏色嚟睇下白。色嘅喎。佢反轉咗。反轉咗有機會係我都係有機會好背面。咁啊嚟啦！
呢個係籃網啊，網歐斯太多啦，太多歐斯，籃網每一年都。Terry Rozier，Scary Terry 已經唔見咗㗎啦，好似係。係啊，已經唔見咗啦。Ryan Dunn，誒點解仲係仲 Kings 係嘅？係啊 Kings 嘅咁誇 Jake 張， LaRavia，佢去咗湖人之後即刻身價升晒，強啊係咪打得好嘅真係？係強啊！佢呢個價錢係打得好嘅，係即刻同軒少收咗張簽名啊！ Shaedon Sharpe。又平又抵玩。哦，呢個新秀，呢個都打得好好。呢個都打得好好，呢個 KG 都唔差係呢個 KG 真係好好。Noah Clowney，好多佢出翻嚟之後算係唔錯噶啦。Dwight Powell， MVP，誒呢個係嗰個煙水嚟嘅係嘛？煙水嚟嘅。 Crunch Gene 係啊，Crunch Gene。佢算哇，好人啊 John Stockton ！John 老人家 Stockton 係 base 嘅， base 冇限號嘅。唔係 JP JP 嘅。好， Kings 嘅 Wookie Clifford。 Clifford 好呢張 King 係 Anderson。好，最後誒，自己最後都劇本都執有翻翻張個 Murray 美彩，執翻個 Murray Reflector。果然自己卡要自己開。唉，好真係。完。好，我哋使唔使做個 recap 啊？好啦，簡單做個呢啲呢個有一入，使唔使啊？入一入。好，嚇，其實得嗰啲 show 一得 show。嗰啲係嘛？係好，咁啊，我哋先由 Negative Reflector 啦，咁就係木狼嘅 Rob Dillingham 同埋Nets 嘅 Danny Wolf。狼哥好，跟住就橫卡咯。橫卡，好橫卡，咁啊太陽新秀限299，呢個係個限號叫咩名啊？挑挑啊，係啊係啊係啊挑，不過佢個挑唔係好挑咯，即係如果你比起 Panini 嗰個挑的咧，確係嘅。佢呢個係傾向有少少 Tiffany Blue 嗰隻色咯，係嘛？知唔知啊？都似。即係你實物睇就唔係好挑色咯，係啊綠翳翳咁樣咯。係啦。係啊，不過佢我哋今次都開到都好多都 true 啊，即係呢啲都係啦。咁啊，同埋都中啲 rookie 啊，咁呢個就係啲簽名就錯咗啦。係啦，係咁啊，跟住就兩張比較好嘅 fat 啦，係咪啊？咁啊係金嘅下 CC 50cc 嘅 clutch gene 係 Clutch clutch Gene gene 係啦。咁咁啊，跟住就呢 LeBron 個係 LeBron 咁啊。限150啊。係啊係，呢個 Blue Wave 限150係啦，咁啊今年都即係因為佢 Tops 叫元年啦，係咁啊都值得儲下係啊，嘅值得儲下嘅，係啦，咁啊最後3張簽名啦 ，Anthony Simons 啦，跟住 Kelvin Herter 啦，同埋 Mark Williams 嘅呢個係 Green to 99啦，係 J 啦未嘅，係啊 Jalen 5/99係啦，咁啊。辛苦晒啦。好，咁啊多謝大家啦，咁啊亦都多謝即係大哥邀請，係啦，咁啊今日有機會嚟同大家玩下啦同。埋多謝大家第一次即係隔咗咁耐冇開過嘅，重新捧場啊！咁嚟緊睇下仲有同大家繼續玩啲咩 product 咯。送呢堆出去啦！你嚟啊？冇啦。點啊？多謝阿軒就諗住送呢堆嘢出去係嘛？多謝。起翻身啊！誒，全部啱啱隔離執到嘅，唔知點解。呢啲全部拎去鑑嘅要。係啦，好咁啊，今日直播就到咁多先啦。咁我嚟緊再同大家見啦。係，我會喺床下底幫手而家摷下我嘢出嚟。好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好多謝下次 break 再見，拜拜。拜拜。